少錢啊？下個月嘅租我已經交咗啊。做乜嘢啊？你件藍色恤衫我已經燙好喎，擺喺中間櫃台。你講乜嘢啊？你套西裝我已經幫你攞去洗。你唔好咁好唔好？賬單喺台面，電話費聽日會到，記得交。你而家喺邊？唔好食咁多杯麵。你而家喺邊啊？情人的眼中，祈求望不見清晨。你不想我，偏要是一個名分。難留低離心，能留下一成負心。你不要，但卻問我會不會等。天下浪只不到你一人，你何負說有緣沒有份？天下若這不是只得我，彷彿到處也是寂寞情人。我唔中意食杯麵，但係我認識佢係因為佢中意食杯麵。小姐唔該俾個杯麵。你成日嚟買杯麵，點解唔喺 supermarket 買一箱平啲嘅？喺 supermarket 見唔到你。離離分分，無人望得見傷痕。我不講，我不說，是否有人問？能留低你心，仍然為別人動心。既想愛又要恨，我要不要忍？天下浪只不到你一人，我為何要愛完又要恨？不是認真，不用這麼怨，彷彿這個世上並沒旁人。我認識咗佢之後，依然係戒唔甩杯麵，因為實在太方便。咁夜返嘅，食咗飯未啊？食咗。你又做乜嘢啊？你又話返嚟同我食飯？返嚟食飯對你係咪真係咁重要先？茫茫這半生，誰才是等我的人？有一次，愛一次，是否已無憾？為何想貼身，仍然是莫名陌生？你不說，讓我問，你會不會憎？天下浪只不到你一人，你何妨說有緣沒有份？天下若這不是只得我，彷彿到處也是寂寞情人。小姐，呢個係你嘅登機證。俾我得㗎啦，佢唔走嘅。俾返我，跟我返屋企啦。俾返我啊！我知我唔啱，你俾次機會我好唔好？呢啲說話我聽得太多啦，我唔想每次煮飯嘅時候都要諗下究竟要煮一個人定係兩個人嘅飯。我唔想煮多咗嘅餸要自己一個人食晒，我亦都唔希望我只不過係你其中一款可以選擇嘅菜式。對唔住，唔好走。